背景我哋睇過啦，一睇個話，今日同天時啊，哇，好做過啦，呢個背景。而家我哋嘅話咧，睇一套閒話小景灣6期嘅，陳家偉125個方嘅第三房，超豪華嘅一時佢係一或者到佢嘅啦。6樓咧就係新婚啦，小景灣嘅沙灘啦嚇，幾分鐘就可以到翻地沙灘出業啦。咁咧我哋入咗嚟講話，呢陳家偉話咧係125個方嘅第三房，我哋睇到話咧，業主佢係做咗呢個中式嘅呢個家私喺呢度嘅。而家嘅話咧，我哋睇到嘅話咧，入邊咧就係有一個入面嘅，做咗嘅話咧有一個提櫃喺嗰度。咁呢邊嘅話咧係廚房嚟嘅嚇，都係用翻燃氣嘅，家庭式嘅一個小廚房夠用㗎啦。餐廳客廳一睇，我哋睇到嘅話咧，佢成個牆面嘅話咧，佢係做咗呢個防霉防潮㗎嚇，好靚嘅呢個牆身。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房間，佢係通埋露台㗎，同埋咧佢係朝南嘅。我哋睇到嘅話咧，定制嘅衣櫃全部都幫你做好晒㗎啦。呢度嘅話咧就係洗手間，乾濕翻嚟嘅深變色嘅小房，同埋係咗個粉色嘅嚇，同埋好溫馨嘅。呢個係個女仔房嚟嘅，全部呢啲定制衣櫃都係好睇嘅。咁而家我哋喺主人房呢個位啦，哇！呢個主人房冇遮擋啊，擺床都係睇佢，通埋露台嘅嚇，同埋嘅話咧，佢係一個套房嚟嘅，都可以睇到我哋主人房係有乾濕分離嘅。咁而家嘅話呢啲陳家偉主要嘅咧靚出售，而家嘅話咧155個方嘅第三房。